今日我哋嚟到迪士尼樂園啦！咦，我手上多咗個人嘅，呢個係我個女啊！佢咧第一次嚟迪士尼樂園啊！點解會帶初生 BB 嚟咧？因為咧媽媽中意啊，我哋冇嘢做喎，咁咪揸車過嚟玩下咯。但係咧，我哋玩幾個鐘就走噶啦，因為咧始終 BB 咧要飲奶嗰啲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！如剛才所講啦，由於佢係初生 BB 嘅關係咧，我哋一嚟到咧就係去商場先嘅，因為太熱啦，我哋要休息下，所以我哋係半個鐘左右咧先嚟到呢個迪士尼嘅城堡啊，同埋咧驚曬親啊大佬啊！突然之間咧計劃有變啊，因為咧我哋朋友個細路仔咧好想玩呢個衝天過山車啊，佢話佢第一次玩啊，啱啱夠高啊，所以咧我就負責陪佢玩嗰個啦，我都係第一次玩㗎咋，其實好緊張啊！揀位啦，係啦。小朋友玩完嗰個遙控車之後咧，冇咗半條人命啦，即刻要食嘢先啦。講啦，我哋開飯啦！食完嘢之後咧，阿 B 咧就好唔開心啊，真係可能眼瞓啊，諸如此類啦，冇辦法啦，初生嬰兒係咁啦，所以我哋咧，我到依家就走啦，總共遊玩時間咧係2個零鐘啦，冇辦法啦，大家阿 B 嚟預咗啦，好啦，拜拜。